何謂對抗咯？就係打野唔敢粉嘅嘢，我嚟粉；法師射手清唔到嘅線，我嚟清；個輔助頂唔到嘅傷害，我嚟頂；佢哋吸唔到嘅女，我嚟吸。啊，唔係，踩過界啦。總之就一句講晒，奔手足做到嘅嘢，我都可以做到；佢哋做唔到嘅嘢，我一樣可以做到。呢個就係對抗咯。一個需要意識同操作並存嘅宮位，咁啱又得咁巧，呢兩樣我都冇。因為我吹水強不嬲都係靠堅硬嘅身軀同鋼鐵般嘅意志嚟支撐嘅，只要係靠把口嚟打。掉矛，哎呦，好彩都仲得，佢冇啦，攞你命3000。咁眾所周知，阿呂布喺某種情況下的確係好強，之但係某種情況通常係唔會出現，除非係我吹水強手上。撲你嘅街啊，爭啲搶到。呢個時候千祈冇掉以輕心啊！有咗條嘢傍身嘅大鐵錘，唔講得笑噶。嗱，睇到未？俾佢幫呢樣嘢，如果係一般人嘅話，最起碼要出2支正骨水先可以消腫嘅。但我吹水強係出咗名嘅硬，唔單止對拳頭硬，把口仲硬。都算你醒目，嗱，呢幕打你唔死，算你大命。不過佢避得過初一，避唔過15。通常被我吹水強鎖定咗為目標嘅連埋，佢哋嘅結果都只有一個。喂，邊個？古天濕掉呢人嗌你，唔講江湖規矩係嘛？不過唔緊要，都算我吹水強叻仔啦。因為如果係平時呢個鐘數，我可能已經送咗2個人頭啦。就依家啲咁嘅戰績嚟睇，對我嚟講可以話經已係進咗一大步啦。不過少少成績，我係唔會驕傲嘅。唔怕坦白講，我仲有更大嘅企圖。做咩啊？你居然諗住想撻我條嘢？哎呦，估禿你啊，咁狼噶！嗱，我勸你見好就收下，撻咗我條嘢，仲諗住要埋我條命係嘛？我同你死過！我吹水強幾時俾人咁嚟肉嚟過啊？就算係屎，我都要做最硬嘅嗰個。係咯，依家咁先似我吹水強嘅戰績啊嘛！冇乜個人挑戰嘅局打嚟做咩啊？咁得閒，不如去叫街啊？唔係，我睬過你一屌，係不如去行街係嘛？咁跟住落嚟，我要衝動啦，一嘢收佢皮。雖然我依家狀態唔係幾好，但你識我吹水強咁耐，幾時見我有個好嘅狀態啊？真正嘅強者係從來會俾呢啲濕碎嘢影響嘅，打得過就打，打唔過就瓜老襯，一直都係我吹水強獨特嘅做事風格。我直頭凌空飛起，20萬落地，360度旋轉，仲走收皮啦！同我鬥，你就翻去練下添咧，嚟一招雲，打我，嚟打我。